大家好，又係我 Vivian 啤嫂啦。而家又繼續講翻我呢個東京跑旅，講關於飲食啦。咁今集呢，就係分享呢，只係得 walk in 同埋隨意行入一間餐廳食嘢體驗。咁好啦，我相信呢，如果成日翻鄉下，我意思係指成日去日本旅行嘅人呢，一定係會知道呢一個鳥貴族噶啦。所以我相信唔少人呢，都已經唔再去呢一間，甚至乎覺得呢一間呢係唔好食嘅。但係對於我哋嚟講，從來冇食過專門店燒雞串嘅人嚟講咧，呢一個係明智之選啊！咁我哋嗰晚呢就好夜落機啦，咁呢就見到呢響我哋酒店嘅附近啦，呢一間鳥貴族咧係開到凌晨2點㗎可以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決定呢嚟呢一間啦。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呢，9點幾呢就唔使 book 位㗎，我估我哋等咗大概5分鐘就已經有位㗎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不斷咁嗌啦，因為佢所有嘅嘢都係390 yen， 咁而且咧嘢飲亦都一樣喎。咁咧，所以咧我哋覺得哇，真係超級抵食啊！甚至乎其他嘅小食啊，又或者呢啲咁嘅溫泉蛋飯加湯嘅定食咧，都係390 yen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咧4個人咧就嗌咗3杯啤酒啦，咁同埋咧18碟嘢嘅喎，4個人總共8000 yen，哇！真係物有所值，超抵啊！可能我冇食過其他嘅燒雞串嘅店鋪啦，咁我又覺得咧佢其實燒得幾好食喎。例如佢啲雞皮啊、雞肝啊、雞腎啊，全部都係燒得好味噶。而且咧，我覺得佢全部嘅肉咧都係有肉汁噶噃。咁串燒嗰方面嘅調味咧，大致上係鹽燒同埋醬汁噶。咁我個人就中意鹽燒多啲嘅。大家又覺得點樣呢？又或者會唔會推介一啲更加好嘅燒料店俾我啦？好，下一間就係呢一個響築地嗰邊叫做金子半之助。咁呢一日呢，就係星期六嘅下晝3點鐘啊。咁我哋行到去呢個築地睇下有冇嘢食啦。咁呢，就見到呢一間專係食呢一個海鮮天婦羅嘅鋪頭喎。咁我哋就行咗入去啦。同埋之前都聽過呢，有啲 YouTuber 都介紹過呢一間㗎。咁我哋入咗去食啦。咁我同我老公呢，一人嗌咗1碗。咁我嗰碗呢就係江戶前天當，而我老公嗰碗呢就係大海老天當嚟嘅。咁我老公嗰個呢就貴少少啦，因為呢佢唔單止有蝦、有帶子，仲有魚添嘅。2碗加埋都係4400 yen咋，真係非常之平。大家要注意營業時間咯，因為我哋係星期六日去㗎，咁所以呢佢係冇落場時間㗎。好啦，去到築地啦，咁呢，其實嗰日朝頭早啦，我諗住平日唔會好多人啦，我話俾你知真係超級多人啊！咁我哋只係呢去食咗個玉子燒啦，同埋食咗少少嘅 sashimi， 即係魚生嘅啫。因為呢，無論排隊啦、俾錢啦，都係非常多人，而且係勁多遊客㗎，即係冇諗過呢，平日朝頭早9點半都好多人。大家呢要去嘅話呢，真係有啲心理準備啊！好啦，嚟到呢一間 Komeda Cafe 就係飲呢個咖啡送多士呢一間餐廳啦。其實呢，我相信好多人都去過啦，不過我哋係未試過嘅，梗係要試下啦。但係想分享嘅有驚喜喎，呢個栗子蛋糕幾好食喎，你哋下次都可以試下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嚟到呢個叫做阿夫里嘅手指拉麵嘅鋪頭啦。咁呢，我曾經呢又係喺 YouTube 咧就見過人介紹呢一間嘅，佢有幾間分店㗎。咁我就去咗東京嘅涉谷區呢一間啦。咁呢，佢係冇呢一個 book 位㗎，咁一定係 walk in 嘅。但係因為呢，我哋去嗰個時候呢，都已經成點幾㗎啦，叫做少啲人啦。咁所以我哋等咗呢5至10分鐘呢，就已經有位啦。其實呢，響等位嗰段時間呢，我哋已經落咗 order 㗎啦，所以一坐低呢，唔使幾耐呢，就已經有嘢食啦。咁睇翻佢嘅 menu 啦，栗子拉麵呢，主要係分2種味道啦，就係鹽味同埋醬油咁樣㗎。咁呢，除咗食拉麵之外呢，佢都有飯嘅。咁嘢飲啦，都係以柚子為主調嘅。咁我同我老公就嗌咗一個柚子啤酒啦。咁我個仔呢，就嗌咗呢一個柚子嘅 high 波，都係有酒精㗎。咁而我個女呢，就嗌咗嘅柚子橙汁咁樣㗎。好啦，嘢食嚟啦。咁我哋嗌咗一個叫做本菇節煎魚飯㗎，同埋最息力長嘅鹽味雞肉柚子拉麵。咁就加咗350 yen 啦，就配個雞肉飯㗎。同埋鹽味豬肉柚子拉麵添啊！咁啊，樣樣都試下咁啦。好啦，又嚟到大家都好熟悉嘅東京車站裏邊嘅一番街啦。其中有一間呢，就係手打烏冬呢，非常之好食啊！啲湯又好飲喎。咁我 check 翻啦，原來呢，佢係叫做鄉村手打烏冬㗎，有成80年嘅歷史㗎啦，都有好幾間分店嘅。咁可以呢，響東京站裏面都食到啊！好，繼
續都係東京嘅番街，就係呢一間函館立食壽司。咁有一日咧，我哋又係好早去到呢個東京站嘅，咁就揾嘢食啦，就見到呢一間立食嘅壽司啦。佢咧真係快靚正啊，魚生啦非常之新鮮，種類又多喎，價錢雖然唔係好貴，我覺得合理咯，非常適合我哋呢一類快速嘅遊客啊。好啦，鏡頭一轉啦，我就嚟到原宿啦，因為嗰日咧我去完呢一個明治神宮嗰時咧已經成點幾噶啦，咁所以咧就諗咧就揾咗一間餐廳嚟食嘢啦。咁咧我哋就見到呢一間拳八好多人，亦都有位喎。咁我就入行入去睇下啦，我見到佢有 lunch set 喎，咁我就決定入去呢一間啦。咁其實咧，原來我2年前咧係去過香港嗰間拳八居酒屋嘅。不過講翻呢一度先啦，咁咧佢有3個 lunch set 嘅。咁咧第一個咧就有個生菜包嘅壽司手卷啦，跟住咧就有一個雜錦魚生當。呢兩個咧都係1500 yen 嘅。咁而我就食咗呢一個三文魚子當2800 yen，我覺得非常之抵食啊 ！lunch time 真係可以去啊！好啦，嚟到最後分享一個係唔使預約嘅一個行程啦，就係去呢一個惠比壽嘅啤酒廠展覽館，咁樣咧叫 Ibisu。咁我相信咧啲人如果飲開日本啤酒咧，一定會知道呢個牌子噶啦。仲有一樣嘢我想分享嘅，就嚟到惠比壽呢一區咧，成個區咧都有好多好得意嘅街道嘅裝飾㗎，你會見到有啲啤酒嘅標記喺度㗎，都幾得意㗎。好啦，講翻嚟呢一度啦，惠比壽呢一個啤酒廠面咧唔係真係好大嘅，咁我哋一行入去啦，你會見到有一個細細嘅 souvenir shop 啦，充滿呢個80年代嘅感覺㗎。咁有一啲裝飾品啊，又或者有啲 T 恤啊，有啲酒杯啊，俾我哋睇嘅。咁跟住咧，再行前少少咧，就係嗰個展覽館嘅位置啦。咁而家咧，佢哋應該係同一個漫畫家嘅 crossover 啦。咁所以咧，就有一個好大嘅漫畫公仔嘅壁布喺度啦。咁同埋咧，佢亦都有同呢個漫畫家有聯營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又出咗一個啤酒啦，就有一個漫畫少女喺度噶。咁好啦，我哋行去後邊嗰個位咧，就真係講關於加快地上片啤酒就俾大家睇一睇啦，咁樣噶。主要咧就係簡短關於呢個酒廠同埋整啤酒嘅過程啦，咁同埋咧講關於咧惠比壽呢一間酒廠嘅歷史咁樣噶，同埋咧你會睇到啦，唔同年代咧惠比壽嘅啤酒罐啦，同埋啤酒杯啦，都有唔同嘅設計咁樣噶。咁大家如果中意飲啤酒，亦特別係呢一個日本嘅啤酒文化嘅嘢咧，咁呢一度都幾得意嘅。咁啊，仲有你會睇到咧，佢介紹翻咧，即係有一啲漫畫家啦嚇，咁佢哋咧亦都喺漫畫裏面咧都會講到啲人物會飲啤酒咁樣噶嘛，佢哋咧都係用翻即係飲咩啤酒咧，就係惠比壽啤酒啊，咁咧佢就掀翻嗰本書嗰一頁俾大家睇咁樣嘅，都幾得意嘅。咁好啦，亦都佢 show 翻啦，以前惠比壽呢一區嗰個啤酒廠嗰個位置啊，以前啲歷史嘅發展啊，喺牆上面咧全部都睇到晒咁樣噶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啲歷史文化上嘅嘢咧，我覺得都OK 嘅。但係我嚟講咧，我就有少少覺得有啲沉悶咁樣咯。不過都唔緊要，咁我 show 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同埋呢個展館唔係好大㗎，咁我覺得都值得去行下睇下咁樣咯。咁好啦，就已經行完一個圈噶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去另一邊，就係嗰個啤酒嗰個餐廳嘅部分啦。咁最主要咧，我哋想試下佢哋嘅啤酒啦，同埋飲下啲唔同嘅味道咁樣噶。咁咧，大家咧唔使擔心話小朋友喎，因為咧其實咧都有小朋友即係friendly 嘅，可以入去嘅。咁亦都有供應一啲咧 non-alcohol 嘅飲品俾佢哋噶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咁我哋入到去啦，咁佢原來係要攞一張飛㗎，嗰張飛咧就方便你哋等陣間咧去 order 一啲嘢飲啊、嘢食啊咁樣嘅。進入到飲啤酒嘅部分咧，會見到一個好大嘅 tap area 啦，應該係仲運作緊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到櫃台嗰度啦，咁咧我哋就開始咧 order 我哋想飲嘅嘢啦。大家都見到咧個牆咧，其實都幾靚嘅噃。咁
我哋嗌咗啲乜嘢呢？咁我同我個仔咧就試嗰個 Beer Flight， 咁即使咧佢係一 set 咧有4款唔同嘅啤酒㗎，咁可以樣樣都試下咁樣咯。咁而我老公咧就嗌咗咧一個叫做 Copper Horizon 嘅啤酒㗎。好啦，咁我哋買完啤酒就算啦，就冇買到佢哋嘅嘢食啊咁樣啦。其實佢都有啲送啤酒嘅小食㗎，不過亦都唔係好肚餓，所以就冇買到啦。好啦，係時候嘆翻啖啤酒先，唔錯唔錯，甜甜地又清新。咁好啦，惠比壽啤酒莊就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就分享完咗今次東京快閃快食冇得 book 位，隨意入一間餐廳嘅分享系列啦。好，分享到呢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